我到城前台有咩幫到你？你投胎啊，叫咩名？常失眠。常失眠女士，常女士28歲，無兒無女，冇存款，資產55次，最嚴重嘅一次失血過多入咗 ICU，輸咗9次血，嗰個係咪你？係我。你咁樣投唔到胎㗎喎？點解啊？點解而家連鬼都蝦我啊？我淨係想投個胎啫，點解都咁難啫？唔係，常女士你唔好玩啦！你今次係自殘上入 ICU，你未死㗎，你個人仲搶救緊，你跑喺度做咩咧？快啲翻去啦！好人好姐，要做人唔好做鬼，好唔好？你嘅壽命仲有嘅，肯定投唔到啦！快啲翻去啦！我唔翻去啊！我又冇父母，我無兒無女，我翻去做乜啫？我只不過係一個廢物啫嘛，都冇人關心我，都冇人錫我，由細到大都冇人可以依靠，我就係靠自己一個生活。我每日都只不過係夾住尾巴去做人，我唔想再做人啦！我同呢個世界根本就格格不入，點解你連死都唔俾我死啊？常女士，死唔係咁簡單㗎，生存咧當然都唔容易啦，死都係一樣。如果你壽命未到咧，我一睇你，真係投唔到胎，唔單止唔可以重新開始啊，你仲要落去18層地獄嗰度受苦㗎，最後仲要永世都唔可以輪迴。我而家即刻叫牛頭馬面帶你騎翻隻牛翻去啦，好唔好？大事，我真係唔知我應該要再點樣面對我嘅生活，可唔可以幫我啊？我睇翻你嘅記錄，你之前咧上班之前取過好辛苦，你見過上班猝死啦，又見過唔翻工餓死，但係其實人生短短30日，你點樣開心咪點樣做人咯，死你都唔驚，你仲驚咩啊？你而家為咗下一世咧，你今一世咧都要好好咁活着嘅。又嚟啦，你快啲翻去啦，祝你生活愉快，再見，唔係，係再也不見。